咗佢哋嘅比賽啦，同埋佢哋嘅表演啦。接住落嚟，跟住我哋都仲會有隊伍啦，將會為佢哋嘅一路去表演。係啊，但係我就想問下上面嘅觀眾啊，請問你哋知唔知今日個比賽因咩性質嘅咧嚇？男女老少都得嘅喎。頭先我哋講咗話，呢個水中運動根本就係男女老少都啱用啊嘛。但係都啱啱你頭啊嘛，點解都得嘅咧？你哋個水準叫比賽啊嘛，有咩準則先？又係喎，好似睇表演就發表，變咗好似睇一個表演，唔係一個比賽咁嘅。見到下一隊咁得質，我保留住陣間先話俾你知嚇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哋介紹一下第7隊嘅參賽隊伍，佢哋就係愉園歡樂活力隊。咁佢哋嘅領操員咧係朱流基小姐啦。咁佢哋嘅音樂咧叫彩虹鈴喎。咁佢哋咧有少少針對嘅，咁就話一年一度，提來參與樂趣多，水中健體笑康多。我哋介紹下佢嘅隊員先。佢哋嘅隊長就係朱流嬌女士。隊員有何能、阮美全、香蓮寶、孫雪梅、梁大妹、廖維蓮、鄭美華。好啦，我哋睇下佢哋嘅比賽先。